好，我哋今日講你點睇今年年宵？呢個話題呢，係你講嘅喎，你想講嘅喎，你想講啲你咩呢？想講嘅喎，我想講你早幾日話維園冇乜氣氛嘅喎。維園係冇氣氛，但係有條片你想噏啊噏啊嘛。哦，咁就喺 Flash 嗰度咧，有好多人喺度瘋傳一條片啦，佢係竟然冇睇過嘅，我真係冇睇過。就係有個檔叫做勞氣，咁佢就類似係港版 Jellycat 啦，咁佢就係賣啲一串串串燒嘅公仔。嗯，咁有啲人咧就拍咗個片，咁就表示話想掂，即係佢都唔係想掂啲公仔，係佢聲稱話自己唔係想掂啦，咁但係就比較靠近啲公仔啦，咁然之後個店員就比較大反應，叫佢哋唔好掂啊，唔好摸啊咁。咁有好多人都話你扮得 Jellycat，即係都唔好話你扮啦，你模仿 Jellycat 嘅營業模式，你就係要提供情緒價值俾人。咁你其實鬧客西下咁，其實你係做乜嘢呢？咁因為一個公仔大約佢個售價係88蚊一隻嘅。咁佢一套套裝咧就好似係300幾蚊，亦都有200幾蚊嘅。咁你點睇呢件事咧？我揾唔翻條片啦，因為呢，我就冇睇過條片嘅，但係我聽咁樣嘅描述呢，講真，新年年宵呢，買開心多過真係買嘢咁，因為好多嘢其實買翻嚟呢，唔係太等使嘅。係，的確。咁佢呢個呢，除咗買公仔得意之外，應該係賣情緒價值去玩 Jellycat 嗰樣嘢噶嘛，即係嗰種互動。係啦，因為呢，我聽你頭先，因為我都有見到啲人話淘寶幾多錢，佢喺香港賣幾多錢。講真，個價錢我覺得都還好嘅，因為你去得年宵呢，大概係預呢啲錢要使噶啦。因為頭檔都好貴嘅，其實。係啊，嗱，佢哋話咩？淘寶買係幾多錢啊？有個類似嘅咯，就9個90蚊咁上下。係啦，我當佢10零蚊啦。係啦。咁如果你淘寶買10零蚊，你嚟到香港價係50蚊到80蚊咁上下。差不多。咁其實如果我見到一隻公仔喺街鋪頭賣50蚊80蚊，我會覺得正常價咯，唔會覺得佢特別貴咯。咁如果大家會炒出嚟講嘅話呢，應該就係個服務問題啦，就係嗰個情緒價值問題啦。因為佢能夠叫呢個價，一嚟首先呢度係香港啦，佢鋪租啦、人手啦、運輸啦，佢仲有設計噶嘛。因為我聽你講，佢都係有晒設計圖啊、過程啊，有一個咁樣嘅創作喺度。因為老闆係有 post 佢自己打版嘅設計圖出嚟，咁佢都表示嗰啲公仔係佢自己設計，咁啲網民係揾到相類似嘅款啫。咁應該喺價錢方面係唔係一個大問題，或者唔係今次嘅主軸。個主軸就係個情緒價值足唔足，個服務態度點，個觀感係點咯。其實多數都係咁，即係你做得商家，你食嘢又好，你賣嘢都好，其實由一開頭講態度，可能後尾就轉移咗去價錢，即係好似你係做一個商家，你賺錢係唔啱。咁我成日都覺得，咁你做生意唔係慈善啊嘛。咁喺合理範圍之內賺翻你合理嘅錢，咁我都覺得係應該嘅。咁其實價錢到底係高定低，咁總係會有人買。係啊。咁一買，其實都係求一個開心。我覺得所以價錢我就多數都唔會評論。咁但係如果你講話開唔開心態度方面，我覺得呢個係應該要討論嘅位咯。係啦，因為新年就係賣個開心噶嘛。係。咁嗱，我自己覺得啦，因為佢個老細亦都有講話，嗰個員工咧就唔係佢自己請翻嚟嘅，係可能係啲朋友咁樣。嗰個員工都係義務過嚟幫手，咁亦都冇收錢咁樣嘅。咁但係有好多網民就唔買單呢一個解釋，即係話你冇收錢啫，但係都唔代表你可以咁樣對啲客人咁。其實咧揾朋友做呢啲嘢，即係任何嘢，其實都少少棘嘅。即係呢個，因為個老細話佢屌唔落，即係冇得屌，始終朋友咁樣。因為店員一回事啦，其實有好多咧就係婚禮司儀揾朋友，即係類似嘅嘢咧，你唔收錢，朋友搭膊頭，因為但係仗義相助，唔係話真係好專業，實會好多甩漏。即係點解人哋會收到錢，係因為佢係專業，佢處理咗好多你睇唔到嘅事情啊嘛。咁所以喺呢件事，我會覺得揾朋友定係揾一個真係做開嘅人嚟做，係會有分別咯。我都同意嘅，即係因為一嚟佢冇收錢啦，又係朋友關係啦，即係又唔好意思屌佢啦，點樣屌得落？即係我見到老細難做嘅地方，但係我同時都見到客人唔開心嘅位喺邊度咯。係，同埋今年因為其實我冇咩咁多行維園年宵嘅經驗。係咯，你之前冇行過嘅。我覺得好逼，所以我冇。你覺得好逼？嗰日我哋有去年宵，我覺得已經唔逼啦。今年其實我係
第一兩年去嘅係嘛真係㗎係啊，我真係唔去啊你冇行。過年宵㗎？我睇電視都知逼啦。你其他年宵你都冇行過嘅咩？我咪頂盡去 D2 啊，即係去有睇開嗰啲 Oh my YouTuber 或者直播主嘅年宵咯。我覺原來你得咁冇童年㗎。好逼啊！我係年年宵都有去，我自己覺得近呢幾年嘅年宵係越嚟越差。係冇氣氛。嗱，首先啦，以前我行年宵啦，我係見到有好多香港人自家設計嘅 product 啦，好多好有創意嘅嘢啦，跟住係你係會真係覺得哇，我真係冇見過呢啲嘢。但係唔知點解呢幾年啦，我係見到有好多係好似大集會咁樣嘅一個檔，即係乜鬼都有啲鎖匙扣掛住，即係冇乜特色啊。即係全部都現成嘢嚟嘅。我覺得似係咯，即係我唔知係咪啦，我冇 fact check 啦，但係我就係覺得好似冇乜心機啊嘅嘢咯，同埋都少咗好多攤檔咯，我自己覺得。哇！我懷疑今年係好多位都賣唔出定點啊！我真係覺得少咗好多咯。我係見到小檔，即係啲轉角位咧，係係啊可以係冇，或者好多係早就收檔係啊，同埋好多嘢重重複複咯。啊！即係以前唔係咁㗎，以前係有好多咩自家文創啊、自己手寫嘅字啊、貼紙啊，好多唔同類型嘅產品。但係唔知點解我今次見到係好多檔都係重重複複差唔多咁樣嘅嘢。同埋係咪好多都俾啲大公司包咗幾個位嗰啲㗎？我又唔覺有好多大公司包。我唔知啊，因為我見到你哋成日話咩九巴啊呢樣嗰樣嗰啲，係咪都係佢哋個有個分定就係俾啲學生去做定係咩㗎？但係其實往年我好似冇留意九巴，我唔知係唔知，因為嗰日我冇留意啦我哋行嘅時候做卡巴唔知嗰個我都唔知係做緊啲乜嘢。做卡巴咯。跟住仲有咩呢？以前嘢食咧都有好多唔同種類，啊！但係唔知點解，即係今年同上年都係多咗好多嗰啲唔係香港特色嘅嘢食，即係嗰啲好乸大碌嗰啲咩羊肉串啊，哦，跟住嗰啲有煙嗰啲茶啊，即係都回歸咗啊嘛，係咪回歸嘢嚟㗎？哦就真係唔知，即係感覺上就唔係嗰啲自己設計嗰種。我冇呢方面嘅經驗，所以我唔知道，嗯，講唔上啲咩點睇點睇嘅。咁但係你今年都算係有份參與擺檔啦，參與呢個 D2 啊，係咯，你覺得感覺點呢？但係我唔係大家即係普遍啲人投檔嗰啲位咯，我係係嗰啲 KOL 網紅 YouTuber 係嗰一層咯，我哋都係嗰層因為 D2 嗰度七樓啊嘛。嗯我覺得其實大家去咧都係揾自己認識嘅嗰個人去，即係嗰啲 YouTuber 啊、成啊，去 fan meeting 咯，小型 fan meeting 咯，係咯。我覺得好攰咯。咁你慣唔慣咧？你應該好少出現喺呢啲場面。咩啊？我再舊年我係有喺另外一個地方擺過噶嘛，喺觀塘。啊，咁但係嗰度係人流再少啲啦。我以前係即係一擺市集我就會好焦慮咯。我有同你講過，我就好焦慮，我會心悸啊，會心跳加速，我會好想翻屋企啊，跟住我會勁驚出晒手汗咁。但係我覺得今年我算係豁出去。你嗰陣時係賣咩㗎？你做評判嘅嗰次嗰個係年宵㗎啦。唔算年宵市集咯，哦市集咯，但係我係好驚擺呢啲實體嘢嘅。哦，嗰個其實再細型好多，細型好多嗰個直頭係冇生客㗎嘛，應該。都可以話係冇，係咯，但係少人我又好焦慮，多人我都好焦慮。總之我就係好驚見人咯。咁我真係社恐嘅。但係而家嚟親揾你都係有睇片、有認識、有初步認識㗎啦嘛。都係，又或者係有睇開其他人，跟住咁啱經過見到我都會打招呼。都係撞口撞面㗎啦，咁所以應該還好，佢唔係當一個陌生人咁睇。但係我會好驚，即係我好驚本身又唔係 friend 底，跟住我好驚要扮自來熟嗰種咯。即係我雖然我對住鏡頭我好叻鳩噏，但係我對住真人我唔識得點樣鳩噏咯。其實都係講打招呼咯。係咯，我而家就學識咗啦。係啊，同埋大家都係想影下相、留下念、記錄有今次有嚟見到邊個啫。所以我諗用呢個角度去諗咧，就會舒服好多，又唔使真係 comment 啲咩講啲咩，除非佢話我上次有乜乜乜乜，咁就睇下你醒唔醒起嗰一次同佢嘅經歷啦。咁我都冇乜 offline，即係我都冇乜經歷咯。留言嗰啲咯，留言咯就只能夠係啊，或者佢同你講話，我有去過你鋪頭啊嗰啲，就可以有嘢傾到咯。
如果唔係就係影個相打個卡，跟住就睇下你下次咁就會好尷尬咯，即係就會好尷尬咯。所以即係你係尷尬係唔記得佢。即係嗱，即係譬如咧，我同你啦，第一次見啦啊，咁打完招呼其實就冇嘢講咯，啊因為你識我真人，你都知我係比較認真嘅人嚟㗎嘛。好多人都話好大反差，跟住我個心理壓力就會好大，可能會令到佢哋好失望。因為我就還好，因為我通常咧，因為你夠唔係因為我大多數我都記得佢哋嘅。哦佢話喺邊度見過我啊，打過招呼啊，喺邊度做過啲咩啊，我就好快會 remind 到係邊一次嘅邊一個嘅。所以我就還好，同埋就係有啲咩就係影個相先啦咁樣樣，咁就搞掂噶啦嘛。跟住影個相，寒暄幾句，跟住就喂下次再見咁樣樣。咁佢就會下次再見咯，拜拜。咁，但係你通常都會講下笑啊，或者傾下。但係每個人都唔同，即係因為我係敏感過你好多嘅，我係會即係 feel 到有啲人係唔中意講笑嘅，我會 feel 到有啲人係好玩得嘅，我又會 feel 到有啲人係點樣，即係我諗嘢嘅時候，我個腦就好似畫鬼腳咁，有好多個 option。即係我唔，不過你應該唔係咁咯，你係好隨意。我就係好隨意，佢哋行埋嚟咧就即係嚟嚟去講幾句嘢嘅啫，就係誒要唔要祝福？祝福唔要咁多啦，過嚟先，跟住過嚟先就係你個3張符咯。或者麗姐嗰度咧，佢有幾隻貓嘛，今年主打賣貓啊嘛。喂，屋企有冇養貓？佢話有養貓咧，咁啊啱啦，呢度3隻貓帶翻去同你老友做 friend。佢冇養貓咧，咁啊啱啦，過嚟養翻3隻貓先，跟住就賣嗰3隻貓。佢不論係答係定唔係咧，我已經有下一句噶啦。咁會唔會係因為我哋係做幕前，我哋有個包袱喺度咧？我諗唔係我諗嗰個傾偈咧，你要好擅長地了解晒你手頭上有啲咩，你有幾個套路，跟住就隨意答。我係好了解，但係個問題係，如果由我出聲就變咗好似我逼佢哋買，我 sell 佢哋咁，所以我就寧願我唔講啦。但係你要諗下，究竟佢哋想唔想你逼佢哋咯？或者你逼嘅時候係逼到幾大嘅程度咯？我嘅逼咧，我可能逼6成7成嘅。又唔可以話逼嘅，你好自然地置入咗。係啦，我俾機會佢去答應我買咯。而你就好擔心佢唔答應你買咯。我冇呢個擔心，但係我係比較擔心佢哋會唔舒服多啲咯，因為我好容易察覺到人哋嘅情緒，咁所以就變咗我就唔敢咁。咁我諗就係多一個步驟，就係俾位佢熟咯。即係譬如我頭先講完，有冇養貓？有養貓就呢3隻就應該可以同你做 friend 啦。跟住佢話諗諗先，諗唔緊要，仲有幾張氈。如果唔中意嗰個咧，就買張氈或者影張相都可以。跟住佢就話唔使啦，OK good，下次再見，拜拜。即係你就會有俾佢有離開嘅空間去走咯。但係如果佢真係會唔高興唔舒服嘅話咧，咁佢要選擇，即係佢都要選擇到同人拒絕 say no 咯。因為我就唔會諗佢點樣唔開心，因為開心定唔開心咧，係睇自己點剔嘅啫。佢當下我咁樣焗佢逼佢，或者有啲人咧就再誇張啲嘢，100% 逼到你一定要買。咁佢究竟係剔唔開心啊，定係禮貌地唔需要啦，唔使啦，拜拜。係開心地離開定唔開心離開，係佢揀噶嘛。因為我有試過俾人 sell 過，嗰種感覺好差咯，即係我唔想用翻呢種感覺咁樣對人，所以我就冇咁樣做。但係我都會簡單講你要唔要睇呢個？要唔睇呢個？要唔睇呢個？就算佢哋唔買，我都唔緊要，我就話新年快樂，拜拜咁樣咯。咁可以諗下究竟你頭先講人哋 sell 你個經驗，你會覺得好差，咁係咩？係真係好差。咁你有冇可能係正常咁拒絕佢啦？唔好意思啊，呢個我真係唔需要啦，唔該。但係我嗰個係極端啲嘅，因為我唔係喺年宵市集嗰啲俾人 sell，因為嗰啲我認為我有位走啊嘛。咁我之前係喺美容院俾人 sell 啊嘛。你之前我冇同你講過，之前咧我就去一間美容院嗰度做body massage，咁跟住咧嗰次我真係覺得係舒服嘅，同埋係做泰式按摩。咁嗰次咧我就真係因為我覺得舒服，其實我就會俾錢啦，咁我就俾啦。咁嗰次就買咗個 package 就5000蚊，慢慢扣 credit 咁樣。咁到我第2次再去嗰陣咧，仆街即係除晒衫咁樣，佢又 sell 我。係除晒衫你 sell 我喎，跟住我嗰下覺得我勁侮辱咯。咁跟住可能佢見我冇反應，我都覺得自己勁噶啦。我冇反應啦，跟住然後泰式按摩嘛，佢第2次佢見我冇反應咧，佢就唔係揾泰式師傅過嚟咯，佢揾個
內地人過嚟咯。啊跟住我一路做咧，佢就一路講啦，又話要加錢做一個磁差按摩成。咁最尾咧，我係冇加錢再買，但係就俾佢扣咗我差唔多1280蚊嘅 credit 咯。啊，做一個45分鐘嘅按摩，你扣我1200蚊喎。少少誇張喎。係啊，跟住我而家仲有剩翻3000幾蚊喺入邊啦，我都唔敢再上去咯。不如我俾你啊，你上去啦。但係我呢一樣嘢咧，我又想講下啦我。走唔到啊，真係。嗱，究竟走唔到係你覺得走唔到啊，定係真係走唔到？我當嗰一刻我除晒衫，佢喺度 sell 我，你選擇就係焗住俾佢 sell，覺得好唔舒服，但係你唔會 say yes 嘅，但係你就好唔舒服。我覺得有啲沉沒成本，因為我又住得遠，咁嗰間嘢係喺九龍區，我之前係住屯門噶嘛，係即係我已經搭咗1個鐘出去，專登去做，咁我又覺得都上到去都除埋衫啦，你都唔做埋佢嘅話就好唔知點，可以做埋佢嗱，如果貨即係所以最尾我都有做埋佢。我嘅話呢，我就會直接同佢講：喂，其實我做緊，我除晒衫，會唔會唔好 sell 呢？我有咁樣講噶，咁佢但係點啊佢當聽唔到咯。我繼續佢：喂，聽唔聽到我講嘢？喂，我想買，想買好啊！你聽到我講嘢啦，其實我唔想買，我會咁樣樣咯，我會令到佢知道我嘅感受咯。我講咗幾次，跟住佢都係不停，即係佢完全係好似冇耳仔咁樣噶，係咁講係咁講。咁最尾佢見我 sell 唔掂，佢就自動幫我扣咯。我都會照同佢講咯，然之後再同佢督住咯。點解咁嘅？點解咁嘅？跟住你話佢轉咗個國內人同你按，我會同佢講：喂，點解會係國內人嘅？係咩原因？係咪我唔買 pen 你就會咁樣樣噶？逼到佢焗到佢講係咯，因為佢真係啊嘛，我要佢承認咯。佢承認嘅話咁 OK，咁你係咁樣，咁唔怪得知我唔買啦，係咪？我會咁樣樣咯。因為我費事同佢糾結咁耐，之後仲有嘢做噶嘛。即係如果咁樣同佢玩係，即係譬如我平時個 schedule 都係好 organize 嘅，即係我預咗呢度係做2個鐘，我知道我再咁樣搞落去咧，應該係3-4個鐘，咁就會影響到我後面 schedule。所以我嗰下就諗，我一係就發脾氣走，我一係就做埋佢。咁我嗰下真係攰嘅，咁我就覺得都上到嚟啦。咁就你中意扣幾多你扣啦。咁樣，但係我係以後都唔會再去嗰間鋪。咁啊，一定蝕俾佢喎。係啊。你嗰個去到佢到幾時啊？今日都再打俾我，佢到今日都仲會定期 WhatsApp 我，同我講話你上唔上嚟咁。跟住我嗰次咧係好乸猛咧，我打一篇千字文過去，我話你哋唔好再打俾我啦，都唔需要再 message 我啦，因為咁，所以我就以後都唔會上嚟。咁跟住佢又同我 say 晒 sorry 啊，又成，佢話叫我再上去一次，咁我仲有上去第3次，咁嗰次咧佢就冇再 hard sell 我，嗰次都舒服嘅，但係做完最尾咧，佢都係要留低我15分鐘去傾咯。跟住我同佢講，我話其實咧我都屌過你哋㗎啦，我話我唔會再俾錢買㗎啦，我話雖然今次你做得好，但係唔代表我會俾錢買。你知唔知佢同我講咩？佢話咁你都俾我講埋先啦。啊，咁我都俾佢講埋先，咁我俾咗3次機會佢㗎啦，仲有幾千蚊係啦，可以俾你做。你冇時間限制，通常呢啲有嘅喎。時間限制即係咩意思？即係佢係1年內要做晒啊嗰啲咯。我懷疑佢都唔知有冇，已經2-3年㗎啦。嚇，會唔會轉咗手啦已經？冇啊，仲喺度㗎。仲喺度㗎。係咩名呢？我最後俾個名呢。咁大家都上節幫佢宣傳一下咯。係啊。大家齋最試做咯。總之佢以前就係有某啲政見嘅。哦，係邊邊嘅政見呢？係鮮豔顏色嗰邊嘅。哦。咁所以我都係咯。咁所以其實係做生意好多時候，你做得好同唔好，即係個產品服務本身好唔好係一回事。另一樣更加緊要嘅就係個觀感咯。因為個觀感唔好呢，你做得幾好都俾人鬧，或者你冇做錯嘢，其實一樣俾人鬧。由嗰個Jellycat 啦，跟住頭先你話個銷售，咁其實不過呢啲高價單嘅銷售都係有呢個通病㗎啦。係啊，但係真係俾人 sell 感覺好差咧，所以己所不欲，勿施於人。我就今日就唔想咁樣咯，即係我覺得如果你想買，你自然會買㗎啦，都唔使我講啲乜。但係其實呢個都係兩難，因為佢都要跑數，佢又好難唔 sell，或者佢請翻嚟嘅功用就係刀手咯，因為有個職位係叫刀手㗎嘛。即係嗰個所謂 consultant 就係刀手。係就係嗰個係。個 consultant 其實做唔到真正 consultant 嘅嘢，因為咧通常咧佢銷售最差嘅就係咪都噏嗰樣嘢俾你啊嘛，唔理你係有咩需要，就係咁樣咯。
咁但係調翻轉啦，佢同你講喂，其實你咁酸軟，你又覺得舒服啊嘛？點解會覺得舒服咧？因為你好緊啊，你平時運動做得差啊。如果你想運動，即係你冇時間做運動啦，你又想即係冇嗰啲疲勞嘅話咧，其實你一個禮拜要起碼嚟1-2次。咁但係你個 plan 得咁樣，喂，不過你解決咗呢個痛症先，我下次再介紹另一樣嘢俾你。佢就係冇咯，佢完全。但係如果你轉一轉咁嘅講法咧，其實就會舒服啲。佢再呃多個 offer 俾你。嗱，你今日如果就已經落單嘅話咧，就有個可能8折嘅。你下次你都係照買嘅，但係到時可能得95折咯。你諗一諗，咁你而家做咗先啦。咁你完咗之後話我 plan 睇下 O 唔 OK 啦。佢就係完全冇令我覺得舒服。我諗已經係兩個分別嚟嘅。但係我諗佢哋已經係做到滑牙。佢每個人咧行入去咧都係一個數目字咯。佢能夠買到幾多錢嘅單，佢睇到你嗰陣時係碌啲乜嘢 product 啊，碌幾多錢啊，可唔可以掠多一鑊啊？佢剩翻可能3000蚊，一定要解決佢噶啦咁樣咯。係咯。我覺得你應該要 consult 下佢哋。冇㗎，佢呢個本身係公司傳統文化，佢係持之以恒。唔係啊，佢哋太當佢係一回事，即係同年宵嘅道理係一模一樣㗎。即係你好似朋友咁同人哋傾，其實本身就係唔係啲乜嘢問題，買唔買咪算咯。但係佢好當呢個係一回事，好有目的性，成件事好辛苦。我諗或者嗰個説法咧，就係佢呢個做法咧，佢可以劏到30人，而呢30人咧已經夠佢發達跑到數。都係，因為佢唔 care 你嗰70人，你嗰70人咪鬧佢咯。但係個30人唔識拒絕，肯科水，佢就搞掂咗噶啦。但係其實之後佢哋都唔會再買咯。即係我覺得你咁樣係做壞你個口碑。所以佢咪跑新客咯。佢不斷就係落新廣告跑新客。佢個名臭嘅話，佢可能轉第二個名再做咯。我係非常唔支持呢一樣嘢，即係不論係年宵做任何生意拍片都好，我覺得信任 reputation 係好乸緊要。即係我唔係想賺短期嘅錢咯，即係唔好話賺唔賺錢。我覺得人同人之間嘅關係同信任係好珍貴。但係要好有信心先賺到長期錢嘅，因為長期錢係你冇一下大拗，你係冇簽約冇綁死佢，你係要對自己服務啊態度好有信心。但係我覺得同時間要有規劃咯。但係人咧就係你唔綁死佢，你唔限死佢咧，佢就唔會咁樣樣咯。除非你好多客啦，但係唔容易咯，唔係間間公司都做到。呢個當然係一個好好嘅做法啦，但係亦都係一個好難嘅做法咯。係咯。或者可唔可以攞個中庸之道咧？即係我又唔會令到你覺得好辛苦，而你又係甘心情願買一個長期嘅plan， 又或者我係好甘心情願咁樣買長期買你嘅嘢，即係不論 fans 又好，客人都係一樣啫。要個老細本身可能係有啲錢，或者佢已經係賺夠一嚿錢，佢先可以做到。因為其實呢個係漂亮説話嚟嘅。咁樣你賺到錢，你唔會諗住賺少啲噶嘛。咁所以又係一個人性嘅考驗，唔容易咯。你諗下做生意嘅佢一定係比較膽大啦，比較進取啦。佢同埋佢好多恆常開支，鋪租、人工，可能無端端冷氣壞咗，又要一大堆使費，可能個客投訴，唔知整傷咗佢，又冇咗幾廿萬，好多呢啲開支。佢係面數賺好多，但係分分鐘佢都跌唔少㗎。但係只不過大家唔會知咯，嗰個風險係可以唔細嘅。但係當然賺恆久即係長遠錢一定係最理想嘅，但係大家要知道理想唔一定經常出現。但係我覺得咁樣你會做到個人個心態好差，因為我曾經有試過係咁啊嘛。個心態一定係差㗎。係啊，即係我之前直播嘅時候，咁我就覺得哇，其實原來揾錢係咁容易嘅喎，因為疫情嘅時候大家乜嘢都會買啊嘛。咁跟住後尾咧就有啲好唔好嘅客人啊，即係好閪啊，難聽講句。咁佢哋係真係成功令到我覺得哇，其實原來我好用心咁去對你，因為一開頭我好用心㗎，跟住好用心，跟住賺錢，跟住賺錢嘅時候我發覺原來有啲咁差嘅人。我真係會鳩搞你喎，跟住我就覺得哇，其實原來係可以有咁撲街嘅人嘅，咁我就覺得算啦，我賺錢算啦。跟住個人就變成咗係你唔入嚟唔擺低錢俾我，咁我就唔想再同你傾偈啦，唔想同你建立關係啦。反正你可能有一日你都唔會對我係有一個忠誠度㗎啦，你轉個頭咪去其他人買。但係我發覺做到人個戾氣好重啊，即係就個人好有目的性，覺得你唔俾錢我嘅話，你就係撲街啦咁。所以而家我就唔想自己係一個咁樣嘅人咯，我寧願賺少咗，但係
即係個人個心態唔好咁差，好唔開心嘅。就算我賺錢都係唔開心個人。所以其實係睇你點剔嘅啫，你兩邊都剔過，你係啊，我知道兩邊都剔過啦。你知道點解啲人會繼續成魔，繼續喺度掠係啊緊，係咁繼續劏繼續剁。另一方面你都有如果我做好啲，我就點點點點。係啊。所以你應該會明白多啲嗰啲人係點解咁樣做。係啊，嗱，即係難聽講句，即係自己變成咗咁，我又唔會 sell 人嘅，但係我就覺得我自己變成揾錢機器咯，即係我唔會刻意去推銷，但係我就覺得你唔買我啲嘢，咁你就算啦，我唔想同你傾偈，唔想同你建立關係。咁跟住去到後尾，而家就覺得每一個人啲關係都係好珍貴，又有試過俾人 sell，乜都試過，我就覺得善良係最重要。或者我諗兩者最大嘅分別呢，就係你會咁樣翻返轉頭，或者有唔同嘅選擇呢，係因為你係前線嗰個，你係掂下嗰個，你有試到嗰個。但係呢，出面譬如我當美容院嘅老細啦，佢可能間公司有4、5、6、7、8個人，佢其實係捽下面我做呢一樣嘢咯。佢唔係真係落手做嗰個咯，佢就係叫刀手你掠多啲啦。今日掠唔到，點解掠唔到？點解拖唔到啊？點解戒唔到㗎？咁佢唔係真係操刀嗰個，佢只不過係捉棋嗰個。佢對嗰件事冇咁設身處地嘅感受，所以就咁樣樣。咁你呢？你有冇試過？你都有試過 sell 過啦。但我冇嘅，我冇真係落手 sell 嘅。我頂盡都係同佢講點樣可以有機會 sell 得好啲。但係真係會剔嘅唔多㗎。我有個叫客啦或者朋友啦，我都係同佢講咗3、4年，佢先至覺得係啊，你講真係啱啊，唔應該咁樣剁落去劏佢。係啊，我都覺得係唔應該，真係唔長遠嘅。咁但係始終好人難做啊，即係或者做一個咁樣嘅老細，唔係貨刀手，唔係貨劏嘅，係唔容易做㗎。係唔容易㗎，因為你計唔掂數啊。如果我真係剁落去，我揾咗呢3個月嘅鋪租開支，我穩陣啊，我心裏面平到啊。但係如果你係要行細水長流，我當唔簽約。哇！你真係揾朝唔得眼，你無端端你講2月啦，有新年已經係得嗰20幾日㗎啦，新年冇咗2個禮拜，咁點算啊？今個月收隊㗎咯，下個月再跑啊！哇，好啊，Q 精神，下個月一定跑到㗎。所以我唔敢咁搏咯，即係我唔敢再攞一大嚿錢出嚟投資，令到自己個人好繃緊。即係我而家長期都係我會有一嚿錢留俾自己，跟住我會少少咁抌落去。有啲人話，即係你而家拍片依家紅緊有運，做乜唔大膽啲剁落去？我唔敢咁樣做，我真係唔敢。我寧願慢慢咁，我自己個人又維持一個開心良好嘅心態，我唔想走火入魔啦。個壓力真係會令人好繃緊，好唔開心。咁你見過我舊年個狀態，你知係你呢個狀態呢，你好難做到真係好好嘅嘢。係啊，好難搞。所以希望，因為唔係好多人知道呢一面，咁所以可以間中講下呢方面，即係唔一定要認同嘅，因為同埋即係成日講唔同角度嘅嘢呢，唔係你啱我錯，唔係一係黑一係白，俾你知道個面向。我唔係話撐佢哋叫做一定啱，大家話佢一定係錯，冇啊，純粹俾大家知道諒解咯。你唔一定要認同嘅，但係你知道點解佢咁睇，我咁樣講，我咁講都未必係令我咁睇㗎。我知多樣嘢啫嘛，咁持一個開放嘅態度咯，包容唔同嘅聲音，因為有好多人淨係中意講嘢，唔柒聽嘢。係啊，所以我哋先至搞呢個咩呢鋪你點睇啊？係睇下大家點睇啫，冇話唔係我一定唔係判官嚟㗎，我哋唔係判官嚟㗎，千祈唔好捉錯用神。我唔想做判官啊，我都傾下啫，可以大家都啱，因為可以係冇人錯嘅。因為我呢排都成日同人講，即係好多時候就係觀點角度。你話一個賊仔偷嘢一定係錯啦，但係如果嗰個賊仔屋企養住7個人，阿爸阿嫲、阿爺阿嫲，跟住下面有幾個細路，佢真係搞唔掂。佢從前呢都係一個靠勞力辛苦養到家嘅人，但係佢而家揾唔到食啦，佢焗住啊！一家7口，咁佢打劫，你話啱定錯啊？佢一定錯噶，但係你會明白佢點解錯到咁咯。咁但係如果我呢個狀況，我同你講，喂，原來俾佢打劫嗰個，就係令到佢而家呢個田地呢個光景害佢嘅人，咁你又點睇呢？咁我就係加咗好多唔同嘅原因、觀點角度，佢打劫一定係錯噶啦。
喺法律上嚟講佢係錯咯，但係唔係所有嘢都要用法律去評定佢係對與錯噶嘛。做人情世故好多嘢可以多個角度去理解。咁當然最後我又同你講，原來所有嘢都係亂噏大話，佢真係一個賊仔，咁又係另一樣嘢。所以好多嘢就係建基於我哋已知嘅事實，我哋知個事實可以係唔啱噶嘛。咁咪抹咗個睇法。如果俾翻另一個處境你又點睇呢？咁係呢一樣嘢啫。好哲學啊！你知唔知？係咁樣係哲學㗎。好佛同好哲學。我唔知啊，我唔知原來哲學係咁，我以為係成佛成魔啊嗰啲咧。係咩？唔係所有嘢都係我自己個人冇乜所謂咯。係啊，得個噏字啦。OK，今日就咁咯。好，今日就咁。好，下次再見，拜拜。